頭抽薑葱焗大蝦。嗱，每年咧一過咗休漁期咧，啲海蝦咧就比平時咧係平成3-4成咁多嘅喎。嗱，款式又多啦，中意食蝦嘅朋友啊，千祈唔好錯過呢個黃金嘅機會啊！今次咧就用咗呢個海花蝦嚟煮呢個餸，嗱，味道鮮甜喎，爽口彈牙，又唔會死實實啦，包你食到啊舐舐脷啊！嗰啲大蝦買翻嚟咧，搣咗個頭啦，咁啊搣咗殼，嗰個尾嗰度咧係留翻少少嘅。我哋將啲蝦放入一個深嘅不鏽鋼盤裏邊，然後咧落一啲卓鹽撈勻佢，將嗰個水喉開咗去，唔係好猛嘅水，就喺個水喉水嗰度咧發打呢啲蝦咧係2分鐘。嗱，呢個作用咧係將啲蝦嘅潺係清走咗佢，再沖一沖個蝦咧係索乾啲蝦啦，將個蝦個背部解開，直至可以攤平，挑走個蝦腸啦。用個乾淨嘅毛巾咧，將啲蝦咧係捲起，然後咧放喺個冰箱裏邊雪佢咧係9個字，然後攞翻出嚟擺喺個雪櫃裏邊啦。咁我食嘅之前咧，大約係半個鐘啦，我哋咧就攞啲蝦出嚟啦。咁然後咧就係落少少頭抽，撈一撈勻佢，加入胡椒粉啦，撈勻咗之後，再加入蛋白，撈勻咗，再加入豆粉攪勻，直至咧係睇唔到豆粉為止嘅。咁我哋咧可以擺翻入雪櫃啦，再等佢大約半個鐘頭。臨炸嘅時候咧，將啲蝦攤開啦，撲上豆粉，拍走多餘嘅豆粉，就可以咧煮呢個汁啦。嗱，我哋首先咧係用一個細嘅煲啦，將呢個生抽、糖、清雞湯用細火煮佢，大約係1分鐘到啦。將呢個汁煮少咗，大約一半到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加些少生粉水攪勻，嗱唔好太熱，熄火。中大火咧燒熱油咧，去到攝氏170度，將啲蝦咧走油，大約係1分鐘，嗱去到7成熟就夠啦。攞啲蝦出嚟，擎一擎油，喺個鑊咧係留翻少少油，燒翻熱個鑊啦，放入薑，炒佢20秒，加入埋葱白，炒勻佢1分鐘，讚走。我哋咧將啲蝦咧倒入去，將啲汁淋喺蝦身嘅上邊，快速兜勻佢。即刻冚蓋10零秒咧，咁可以熄火上碟㗎啦。